想介紹呢個水上市場咧，同傳統嘅有啲唔同。佢唔係話咧喺水上面有好多小販喺度賣嘢，好嘈嗰啲，反而咧係一個寧靜嘅漁村咁樣。喺呢度咧有好多環境好靚嘅水上屋，有餐廳食嘢啊 ，coffee shop 飲下嘢。喺水上屋嘅出邊呢，就會有啲檔口賣下文青嘅手作仔，所以中意文青風嘅朋友呢，就最適合啦。哇！今朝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叫 Plummbang Long 嘅水上市場啊。咁咧，佢距離曼谷市區咧都算近啊。咁如果你搭 Grab 咧，大概200匹之內咧，應該嚟得到噶啦。仲可以揀係搭 MRT 喎。喺嗰個站出咗之後咧，大概行10分鐘度咧都會嚟到嘅。就係呢個站啦。咁去 Market 就係4號出口。呢個水上市場咧係每日都開放㗎。年輕人都好中意㗎，因為咧佢有好多嗰啲文創嘅產品啊，手工藝都幾靚嘅。喺入口呢度咧就會見到地圖㗎啦，都係圍住河流，有啲檔口啦、手工藝啦、餵魚啊、食嘢當然唔少得啦。依家咧係星期一啊，朝頭早嘅11點半到。咁咧我一嚟到咧就諗住揾個地方食晏先。雖然呢度咧係遊客區啊，但係咧佢啲嘢食嗰啲價錢咧都算實惠㗎。今次咧想試下呢間喺河邊嘅餐廳啊，可以對住個河度食㗎喎。喺呢度可以睇到佢嘅價錢咧都唔係話特別貴嘅，譬如 Pad Thai 咁啊69匹啦，跟住有啲甜品拼盤啦百幾匹啦，或者呢個冬陰 set 都係百幾匹啦。跟住龍眼冰咧就79，好靚添啊！仲有埋3款甜品啊！咁跟住咧就有啲小食啊！呢個就係河邊啦，你可以咁樣坐喺度，有啲流水咁樣都幾得意嘅。呢度咧都幾靚嘅喎，佢你可以坐裏邊咧望住出邊個河景咧都唔錯㗎。咁咯，好少可咧見龍眼冰係插2把遮仔。呢個 Pad Thai 69匹都唔算細份咯，仲有呢個素食嘅春卷，真係贏張啦！呢個 toast 你嗌咗一個 Pad Thai 啦，一個 Spring Roll， 一個 toast， 跟住2個嘢飲咧就係290匹。呢度都有魚仔。呢個水上市場咧好似個小漁村咁啊！環境咧係好悠閒嘅，條橋咧上面仲掛咗好多牌仔咧，應該係啲人許願㗎。跟住咧，你仲可以坐喺條河側跟咧餵魚喎，每包魚糧咧就20匹，好 relax 嘅。行到去街尾咧，會見到好大間寺廟嘅。咁咧，跟住我哋睇下就揾個位過河咧，行對面啦。見到呢個牌呢，就呢個方向行出去河邊啦。呢條街呢，好多藝術品啊、畫嗰啲咁啦。沿住條河邊呢，都有好多 coffee shop 咁樣坐下㗎。跟住呢，呢度賣啲挑黑咗啲番梘嘅靚。不過好多嘢咧都可能同宅到宅啲貨差唔多噶，不過呢度就舒服啲啦。出邊見到隻船啊，我就唔知坐嗰個船幾多錢，我都冇見到人坐。其實呢度咧係可以餵魚嘅，有啲一包包彩色嘅，10匹一袋咋，或者你20匹就麵包咯，自己揀中意嗰款啦。咁咧佢就話指定咧就係呢個位咧可以餵噶啦。咁咧，你一路餵咧，仲會間唔中見到有啲船經過添，一個船仔啊！好細隻喎，呢隻鴨仔。呢度咧好多好似好矮嘅寺廟啊！
側跟呢就有好多船，間唔中都見到啲人搭，不過我冇問幾多錢啊。呢度呢飲一個 fresh coconut 咧都係50 baht 啫，都冇話特別貴。好勁啊！咁斜都可以落電單車喎。佢會停低架船咧，俾啲遊客咧餵魚嘅喎。呢檔食船麵啊！呢度啲人好犀利嘅，揸電單車，呢條咁斜咧都可以衝落嚟。呢度一樣都係餵魚㗎。啲水上屋咧係一間一間連住嘅，所以我哋就好似喺河邊行緊個棧道咁樣。如果大家想坐呢啲船仔嘅話咧，可能就要參加旅行團啦。咁我上網睇過咧，一人大概40幾蚊美金到啦。佢沿途仲會經過一啲佛寺，俾你欣賞下個佛像。間紀念品店啊，跟住你可以買啲 postcard 寫翻去俾朋友咯。如果你覺得我沒有更新，我一直要。呢度好多手鏈賣啊，好似話前面呢仲有一檔係可以自己穿珠仔嘅喎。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呢間鋪頭啦，叫做 Artist House。咁咧佢有可以飲嘢啦，又可以自己做啲手作仔嘅喎。裏邊嘅環境咧好悠閒㗎，你仲可以坐喺入邊嘅榻榻米添。咁咧，如果你中意玩穿珠仔嘅咧，就可以喺呢度買啦，好多款揀㗎。佢就用呢啲魚絲咯，跟住你就揀自己中意嗰個珠仔咯。如果你頭先係自己 DIY 嘅手鏈咧，就180，頸鏈就280。咁如果唔穿嘢嘅話咧，都有啲係好精緻嘅工藝品啊，仲有眼鏡添。呢間鋪頭真係幾大喎。咁跟住呢個位咧可以買雪糕啊，呢度。咁如果中意飲朱古力咧，可以試下呢個喎，120 克。我的餅乾怎麼出現在？跟住咧呢度有人畫緊素描添啊，幾靚！喺上面呢一層咧都好似個畫廊咁樣㗎。咁仲有啲梳化位咧，你坐喺河邊飲嘢咯，可以。佢哋唔係朋友嚟嘅喎，點解會黐埋一齊嘅？跟住買咗豬仔咧，佢就上嚟呢個位穿啊，幾有意境。呢度氣氛好悠閒啊！就算你唔穿珠仔咧，買杯嘢飲，望住條河都好舒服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又見到好多人搞藝術啦。佢哋一齊喺度整靚條橋啊！我哋可以喺下面嗰啲鋪頭仔咧買個木牌，跟住寫個願望掛喺度，都幾靚㗎。呢度仲有好多間小店咧，都有賣佢自己手作嘅飾物。前面呢間餐廳咧，喺呢區都幾出名，好多人食㗎，都係食傳統泰國嘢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可以對住呢個河度食。呢度啲食物都唔貴㗎，譬如呢個湯麵啦，50 克。好多位。仲有沙爹同埋肉丸。行到出嚟呢條街咧，都仲有啲檔口賣嘢嘅，不過感覺咧就冇水上屋嗰邊咁文青。糯米飯都有。咁要行晒呢個市場啊，影相咧就大概預2-3個鐘啦。
通常咧係話，如果你坐出去 MRT station 咧，坐嗰啲 motorbike 咧，大概20匹度咯。不過可能2個人40匹咁啊，唔係咁抵啦。行咗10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嚟到 MRT 站㗎。咁如果大家係搭MRT 嚟嘅話，又唔想行入去咧，其實呢個路口位度咧就已經有 motorbike 咧喺度，個司機喺度等住。咁你同佢講大概個價錢應該係20匹一個人咧，就入到去裏邊個 market 㗎啦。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